點解我咁靚女，但我條命係咁坎坷？小姐，你冇事啊嘛？我未婚夫，我BB，你件婚紗試成點啊？哇！呢件婚紗着得你好好睇啊！套婚紗簡直係為你而存在啊！真係㗎，我真係好開心啊 ！BB 攬攬，但係 BB 你個胳肋底咩事啊？咩事啊？係有少少黑嘅，不過哎呀！家下平時睇胳底冇睇得唔乾淨，我係好大汗喎，醃住，搞到胳底越嚟越黑啦！BB 唔係咁嘅 BB。啲男人又話無論順境定係逆境都咁愛我嘅。咁你呢個逆境啊，又真係難捱啲嘅。我哋呢啲大汗嘅女人咧，係辛苦少少噶啦。你都大汗？點解你個胳底咁白嘅？全靠 Nivea 淨白止汗系列咯。Nivea 淨白止汗系列啱晒我哋呢啲腋下肌膚越剃越黑、毛孔又粗大嘅人，做到72小時長效止汗，成分有微分子維他命 C， 可以10倍深入肌底，保持腋下緊緻嫩白，隻手想點舉都得啦。送俾你啊！多謝你啊！我用咗 Nivea 淨白止汗手珠，短短5日個胳底就白滑咗好多，未婚夫都終於愛返我，我而家好幸福啊！